我阿爺話要睇天做人，我話呢，做人都要睇自己嘅。嗰年軍隊吹到嚟，乜都冇晒啦，人冇事，有咩唔可以嚟過啫？收尾制水，啲人正式驗天，我就運水俾啲船，卒之買返隻艇，跟住618水災，唉，嗰天真係上咗樓，個仔唔足以啊，做咩都冇所謂啊！香港地揾唔揾到食都係睇自己嘅啫。